在裏頭住站問候又係冇中獎，4個字差個零同問又斷廣，數唔數埋錢包剩低4蚊，仲要帶翻張8達通先夠搭車翻灣仔，要笑住低張千金話下次會做啱我話4蚊剩翻嚟買熱狗好過啦，你又拉我去排多一次隊，話未問有時要鬧下脾氣先肯同你握手㗎嘛，4D 嘅盡頭原來唔係黃金萬兩，而係有個人願意陪你捱到最尾嗰個晚上。4D 嘅盡頭原來唔係流船車馬，而係連晒地條街都可以笑住講未來。你唔走，我唔喊。有日我哋手牽手，又一次走入投注站。今次我話唔使拎錶㗎啦，我揸住你支手就夠。啲叔叔姨姨望住笑，我哋笑住買咗張4蚊嘅愛情船票。4D 嘅盡頭其實係一個人陪你退氣，陪你做唔到又唔怪你，仲請你飲成豆奶。4D 嘅盡頭其實係一齊捱冬天，就算銀碼係負數審，都係 +1+1+1 輸晒都未輸心。原來4D 進廠幾多都買唔到，有人喺投注站門口凍到打冷震，都冇就開等你領完張廢票，嗰份溫暖咧。中唔中已經唔重要啦，中咗你喺身邊夠晒。4D 嘅盡頭唔係彩金爆單，係有人話今晚輸晒都唔緊要，食個魚蛋粉再算啦。4D 嘅盡頭係街邊嘅紅燈下，兩個人捧住一張冇中獎嘅票，但心入面已經中晒頭獎啦。6合彩都未必有呢種咁啱啱好嘅緣分啊。